我唔知道香港政府會唔會喺銅鑼灣度拎朵花都會係再話出問題啦。我唔知道啦，呢個就要睇下一陣間呢個情況係點啦。你唔好忘記啊，香港百幾萬人啊，當年係去參加呢個遊行嘅。即係我諗呢個係香港人嘅一個好大集體一個回憶㗎。如果我覺得如果邊個話係搞事咧，即係第一我唔相信一朵花可以搞到事。第二，我唔相信喺香港人，如果係土生土長或者長期喺香港嘅生活嘅香港人咧，會覺得呢一樣嘢係即係一種悼念，唔係一種搞事。黃色嘅玫瑰花，玫瑰花本身係代表一種堅毅啦。黃色咧其實就係當然係一種素色，係一種悼念。變咗一個人行都會係小心有好引起咁大嘅我諗警方嘅關注啦嚇。咁我覺得係非常之好風笑嘅嘢。今日大家有6四嘅日子咧，大家都好清楚係咩日子。咁係好可惜咧，我見到其實好荒謬嘅一樣，一個人拎咗隻花，都已經受到咁多傳媒嘅關注，同埋一個警方嘅關注。本身呢樣嘢已經係一個好荒謬嘅嘢嚟嘅，啊！本身係一個好普通嘅活動，係一個好變咗警察係點樣？講做咩啊？我係想你幫我開路咯。話俾小姐聽，佢而家做呢個行為揸住呢支花咧，有機會影響呢個公眾運力，因為好多人圍觀，好多記者同埋市民圍埋嚟啦。收翻佢哋，如果唔係，可能我哋會拘捕。請你立即收翻。唔係啊，收到咩花咩事？唔該晒，好明白嘅，唔該好啊。煩咗一樣啊！位好啊，煩咗一樣，煩咗一樣。唔該啊，後面啊，後面小心啊！你收埋喺層嗰邊嘅，好，唔該。煩咗一樣，唔該。睇住後面啊，睇住後面，睇住後面，睇後。喺手啊！